OK，今日咧我就介紹幾個功能咧喺你個三星機裏邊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功能咧，我哋就想講下咧，就一個嘅 monitor 啦。嗱，呢個就個 mon 啦，二手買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就有三星機啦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嘅手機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用一個 Flip 7嘅。咁啊，Flip 7咧都做到呢個功能嘅。你只要買一條線咧係 HDMI 去到 Type C， 因為呢一部機係 Type C 嘛。咁我哋插入去，咁咧三星機嘅靚機啊，唔係部機啊，總之係 S 啊、Z 啊，就可以將你個電話咧就變成一個嘅 monitor 啦，一個電腦嘅。咁你有時咧，譬如話，我哋想買電腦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諗一諗咯，你係唔需要買電腦嘅，因為咧呢個電話咧已經係可以做到一個電腦咁樣啦。呢度下邊咧有個掣，見唔見到？係咁一撳佢嘅話咧，就變咗一個 mouse 噶啦，見唔見到？呢一個咧就係我個 keyboard， 我可以咧照打嘢咯喎。OK， 我用呢個 mouse 啦，我可以照打嘢。Hi， this is Calvin， 係咪？因為我呢啲 keyboard 咧，我可以當一個 Bluetooth 咧去運作嘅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變咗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電腦啦。呢個就係第一個功能。咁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可以咧分聲音啦。意思係乜嘢咧？譬如話我呢個電話 screen mirroring 擺咗上電視，我當我睇戲啦、睇劇集啦、睇乜嘢都好。咁咧呢一個嘅劇集啊或者戲咧就喺個藍牙就出聲啦。但係咧我睇緊劇集嗰陣咧，我想喺我電話裏邊咧繼續睇我 YouTube。但係咧呢個 YouTube 嘅聲咧就喺呢個電話出嚟嘅，唔係個藍牙個聲出嚟嘅，因為個藍牙聲咧仍然播緊我嘅足球啦，同埋嗰出戲啦或者劇集嘅。咁我點樣可以分開咧？三星機咧其實咧係可以分開啲聲音嘅。咁我今日就教你啦。咁我哋喺上邊咧就拉落嚟一個設定，呢度個尋找，我哋咧只要咧係寫 separate。咁你見到上邊咧已經有個隔聲音啦 ，OK 就係呢一個啦。我哋撳入去，去到最下邊咧，你就按呢個掣啦。咁記住就開咗佢，開咗佢之後嘅話咧，你要選擇咯。咁你選擇啲乜嘢咧？就係選擇，譬如話我要選擇 YouTube 嘅聲。OK，YouTube 嘅聲唔想喺個藍牙出現嘅 ，OK， 喺個手機出現嘅。咁咧變咗我一 connect 咗我個 Bluetooth 之後嘅話咧，even 到我係播緊 YouTube 嘅話咧，個 YouTube 咧會喺手機個出聲。但係咧，譬如話我播緊一啲嘢喺電視上邊咧，個嘅藍牙嘅喇叭咧出嚟嘅。呢一個咧，如果睇 YouTube 嘅話咧，就係呢個電話出嚟嘅。呢個就係第二個功能啦。第三個功能咧，記住有個情況咧，而呢個功能咧係非常之有用嘅。你喺設定裏邊，跟住就撳個 Power Sharing 或者就撳個 Sharing。咁咧呢一個意思就係話，如果萬一你隻手錶啊，或者你個另外一個朋友嘅電話冇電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咧借啲電俾佢嘅，見唔見到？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將部機就反轉佢啦，就擺啲嘢喺呢度上邊，咁繼續咧就可以叉啦。咁你見到呢一樣嘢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擺呢啲嘢上去噶啦，就咁簡單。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